經過勁啊，朱哥！喺度。我頭先見到咧，前咁我哋繼續我哋嘅靈探之旅，因為喺頭先直播嘅期間係成日都收唔到咯，always 都係啦。繼續有我哋兩個觀眾同埋小編跟你。咩啊？OK。因為咧，我哋頭先上到頂啦，搭貨 lift，然之後慢慢就落翻去。電視箱啊！冇整到啊！因為畫面影唔到。而家咧，我哋繼續喺度行緊。呢一層係高樓底啲喎，你覺唔覺啊？有啊！好啊！即係我覺得中間係勁啲，係嘛？係中間係陰啲嘅。跟住尾同埋頭都衰咗。好。然之後喺中間落，冇咁凍啊！呢兩層，你覺唔覺啊？係，其實周圍都有。嗯。佢冇頭先我哋一出發嘅時候嗰兩層咁犀利，停車場都多。頭先成課佢停車場好多，超多。佢心諗你班木嘴夜媽媽喺度做乜嘢？哇！朱哥越嚟越勇猛啦，已經。經過勁啊，朱哥有料啊！打頭陣啊，朱哥，小心啊！嗱，物理傷害係扶唔到你走啊！樓梯口實有啦，放心，成條樓梯都係。我哋依家睇呢條出。頭先嗰條樓梯都有㗎，不過中間就密啲，同埋我哋唔好自己嚇自己。有時候我哋開閂啲防煙門咧，有氣壓啊嘛。我覺得佢開唔到嗰兩層咧係最勁嘅，即係黑晒嗰兩層咧，鎖咗嗰兩層。但我覺得係有啲嘢。好，我哋係咪中間落翻嚟？OK。我成日喺度諗咧，呢啲密封嘅後樓梯咧，點解會有風嘅咧？啲氣流喺邊度嚟嘅咧？究竟？一樣㗎，因為兩邊。
我哋嗰邊落，中間落，呢度冇乜嘢。因為我哋中間條樓梯冇行過嘛，我哋行晒中間條樓梯去。如果你話勁咧，啲嘢勁，我覺得嚇頭先教會嗰個位係最翳嘅，即係嗰個力係最大。反而即係譬如，就算佢陰都好啦，佢係因為個量多所以陰啊嘛。咁但係教會嗰嚿嘢咧，係好明顯係有啲教會鬼喺度嘅。黐線，教會都會冇鬼啊！教會唔死人咩？黐線，教會啲鬼先煩啊！係我天主教咁啊，以前小心啊！小心梯級。聽唔聽到聲？可能有 party room 喺度唱 K。但係冇理由喺樓梯度咁樣傳出嚟㗎。嗱，我第一陣睇下行到幾層有冇聲，就知啦。頭先嗱，聽唔聽到啊？頭先有一聲咧係咁樣嘅，咁樣頭先有一聲一下，希望錄到啦。feel 下嘛？你可以俾個火柴人我。如果我錄到嘢，可以對比阿多勒菲。哇！瘦咗好多啊！朱哥咁樣笑嘅。聞唔聞到啊？又要行過就閃一下。嚇？中間落，睇下聽唔聽到頭先個歌聲？嗰女人唱歌，睇下錄唔錄到？我頭先見到咧，前面有個黑影閃過。行樓梯唔好仆街係大前提。女人嘅歌聲係喺呢度嚟嘅，所以只要尋根究底就可以驅除所有嘅恐懼㗎啦。
招積嚟㗎，唔驚啊，大膽起上嚟啦！係有用過嘅，係。有啲13個真係有用指甲敲嗰啲數碼嗰度。會聽到。佢唔，所以唔係腳步聲咯，小心啦。係要敲咯。嗯。係啊。我哋落唔落多次7樓啊？即係喺中間上返嚟。好。因為頭先覺得好勁都係喺7樓。嗱，睇先啦。好，請開啟世界嘅大門。我又係踩到呢個咩喎？朱哥俾你揀，呢度門定係嗰度門？Let's go，睇住樓梯啦。哇！頭先我哋終於滿足到大家，我哋出咗去靈探。係啊，因為咧頭先失咗，即係冇咗個直播咧，我完全幫你哋唔到，即係靠你哋自己㗎啦，真係。但係冇事嘅，已經翻咗嚟大家面前啦。嗱，所以咧其實靈探係都幾危險嘅喎，即係中間會斷開嘅喎。我做晒防風措施㗎啦，但係保護晒㗎啦，落晒罩啊，但係點知？係幫佢唔到嘅，因為揾佢哋唔到。冇錯，因為始終就因為我哋出咗去啦，咁然之後咧，中間個直播斷開咗之後咧，大家都好擔心，究竟呢班3個去咗邊咧？係啦，迷失咗啊！喺嗰個工廠大廈深夜迷失啊！好啦，咁我哋而家要訪問下你哋嘅感覺點先？我有幾個感受嘅，咁去某幾層嘅時候咧，咁啊應該就係話好朦嗰一層嘅時候，我就就用火柴人啦咁樣去周圍影啦咁樣，咁影到兩邊牆咧就企滿晒咁滯嘅，即係盡火柴人都好犀利，影到幾多得幾多咁。跟住我就嗰下咧，哇！我就頭皮開始發麻，麻到上頂。係啦，呢個好大。你係見到火柴人先定係麻先啊？火柴人先。跟住會唔會嚇親啊？跟住就毛管戙啦，就由手開始麻到上個頭皮啦咁樣。係啦，跟住之後就一路麻到幾層，麻到落咗2層度先至冇嗰個感覺。都冇影響都幾大。10月你咧？你係點啊？我直頭係聽到聲嘅，我係好多，真係好多。黐牆啦，有時譬如佢中間特登企喺中間，你攔你唔俾你行啦。咁啊好多鋪頭，可能因為佢哋都有拜神嘅關係，唔知關唔關事。咁啊，另外就我哋去到有一層咧，有個宗教場所，咁啊啲西方教會嗰啲咁樣啦。哇！嗰啲嘢咧好明顯係比即係每一層遇到嗰啲鬼係大隻啲嘅，同埋係有壓迫感啲嘅。即係佢哋係比西方嘅教養之下再大隻咗。冇錯，即係有宗教信仰嘅鬼，宗教鬼。即係比啲養分多咗。冇錯。咁我去到嗰個位咧，咁我哋通常譬如
見到嗰個鋪頭啊有嘢，我哋影完之後就繼續行啦，因為成棟掃晒俾我哋。係。咁佢咧黐住咗喺嗰個教會門口唔喐，之後影埋先，影埋先。咁我喂冇嘢影啦，都係啲嘢點解唔喐咧？咩即刻拉咗我走。Oscar 你因為我見到嗰個架有4個喺度係，4個火柴人。啊，所以就好想影佢啦，我係啦，就即係喺都俾觀眾睇多啲啊嘛，係。哦，咁樣。同埋其實係唔止咯，佢個架度有幾隻嗰啲信徒鬼啦。咁其實佢嗰個宗教場所裡面咧，都係有一啲大。佢有冇向你傳福音咧？呢啲信徒鬼？冇啦，我呢啲半途。OK。咁我哋仲有另外一個靈探觀眾豬哥。啊，豬仔，唔係豬哥。豬哥。而家大咗㗎啦，而家係豬哥唔係豬仔㗎啦。點啊？講解下先啦，大聲啲啦，對鏡頭。第一次靈探。靈探，咁啊，大聲啲啦。未開始之前咧係好驚嘅，咁啊一行頭嗰2層咧係有啲唔舒服嘅。咩唔舒服？個頭唔舒服。點解唔舒服法？係好莫名其妙咁樣，頭突然間痛。啊，頭突然間就係差唔多去到夢嗰位。夢嗰個位，一直持續都係落1-2層到就冇乜嘢。啊，即係痛到落咗2層就冇啦。係啦。喺霧嗰度好痛。夢嗰度。霧嗰度好痛。係啦，咁啊，我哋都係啦，我喺度 mon 機睇你哋嘅直播啦，咁同啲觀眾一樣啊，都係去到話你話好呢度好似好多霧嗰度咧，就係咁不停話好多霧啦。遮住咗。有霧啦，不停咁重複啊！你嗰句嘢。係咩？係啊。咁恐怖，好靈異啊！有呢度有霧喎，啲霧咁不停咁。係啊，咁樣。好靈異啊！成件事。係啦，咁咧就嗰度咧，我哋就已經再睇唔到啦。好似咧，我哋都後來咧，而家咧都有個定格嘅，即係嘅相啦，好似係影到咧個都係霧嗰個位嚟。係。咁咧，好似我哋都會喺呢個片度會放翻呢幅相出嚟去俾翻大家睇下嗰個好霧嗰度有啲靈異嘅嘢，唔知你哋可以見到嗰幅相有啲咩啦？好似係有人話見到你哋。唔會4個人平排，不過佢見到4個人喎。係。嘅霧嘅影喎，咁啊係咪咁咧？有像霧像雨又像花咁喎。列隊咁樣嘅直頭。咁樣究竟係咩環境咧？係啊，咁樣。所以咧，你下一集咧嚟緊咧，我哋會將你哋影唔到、睇唔到直播、睇唔到嗰啲片咧，會再剪輯完之後放俾大家睇。因為咧，我哋譬如斷咗線之後啦，你哋話睇唔到之後。係啊，真係斷㗎。我哋攞部手機錄片，直頭影片之後一路攞住個火柴人，咁大家咧就可以經歷我哋第一身視覺。係 OK 啊，第一身視覺係好嘅，即係靈探第一身視覺係非常好。咁樣咧就往往都係啦，靈探咧就永遠都係唔知點解咧咁長時間就會 kick 啊、輕機啊嗰啲咩出現，尤其是直播啦，係好大干擾嘅。係試過錄影咧可以輕咗機，係啦。我試過有一次嘅靈探經歷咧，係擺部定鏡喺度咧。咁咧就結咗一個界俾嗰啲結咗界，咪嗰2個參加者，咁咧就叫佢哋唔好開眼蒙眼咁樣咧，就咁樣就喺度燒紙錢嘅，咁啊結咗界就叫佢即係默念住一啲嘢嘅，咁樣等佢引咗你出嚟嘅，咁啊嗰度一個荒廢嘅成個屋苑都冇人，係啦，咁咧真係有嘢嚟喎。嗰個人係偷睇又唔聽話，偷睇個裝咧就見到有團黑嘅嘢咧，就湧入嚟，好似黑煙佢形容，好似黑嘅旋風定煙咁咯，好深黑色嘅。入嚟間房向住佢方向，佢都唔敢睇，即刻跟住佢喺度轉啦。嗰嚿黑嘢咧就喺佢嗰度圍繞佢哋。咁我結咗界一個圓形咧，佢就喺出邊咁樣。咁我哋定咗擺咗部機喺度咧，同埋俾 walkie 佢咧，有咩就嗌嘅。咁佢哋冇嗌啦。咁個鏡咧就我哋冇人唔揸機㗎啦。咁啊淨拍佢哋2個。照計啊應該有嘢睇啦。佢係好深黑色，唔需要幻想㗎，擺明就一嚿嘢好咁高大。咁你阿茂都影到㗎啦呢個。係咪深黑色啊嘛？但係竟然咧部機係彈咗卡出嚟。哦，錄唔到。直情彈咗出嚟。即係冇啲誇張，物理攻擊。係啦，咁樣。
所以靈探都係一個幾刺激嘅活動。所以大家睇得開心，睇得放心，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撳埋隔離嘅 long share 俾你嘅朋友，同我哋度過一個靈異嘅靈探夜。係啦，咁我有啲即係暫亂下你先啦。唔好暫亂住，同埋大家記得最緊要就係咩啊 ？follow 潘發光師傅嘅 Facebook 專頁，因為咧，如果你自己賴嘢撞邪咧，一定要揾師傅去處理。我想即係奉勸大家咧嚇，如果一定要有專業人士咧陪同啊，一定係專業師傅或者信得過啦。咁你都係就算唔陪同，都好似我咁樣喺度摸住啊，不過摸下都摸唔到嘅。咁你自己諗啦，係咪先 ？OK 啊，係啊。起碼個法壇喺附近啦，係嘛？冇錯。有咩意喐自己跑翻嚟啦。好彩我哋突破到個結界。因為我隻嗡啊，突然間嗡晒，唔知咩事啊，係即係或者佢哋附近啲靈界都跟住佢哋嘅。跟住佢哋。我有啲頭痛。係啊，佢仲有啲頭痛，因為佢講起呢件事咧，或者咧就牽動咗佢哋，佢同佢哋啲係 connect 咗啲嘢。係啊，所以你哋唔好立亂自己去靈探。Yes。記住啊。冇錯，最緊要有專業嘅人士指導。係啦。其實咧，專業人士咧都係睇唔到嘅。OK， 小心啲啊！好啦，今日我哋呢個盤菜宴咧就非常非常之開心啊！我哋會稍後咧會拍翻一啲呢個靈探啦，盤菜宴啦，我哋就差唔多啦。冇錯。咁我哋就會稍後咧就會抽獎，就拍翻啲抽獎嘅花絮啦，好嘛？好。好啦 ，OK，就咁樣多啦。好，咁啊，繼續留意。嗯。